大家好，咁我而家就示範充電俾架 Zeekr X。當開始充電嘅時候呢，呢度會有個標誌着燈嘅，就代表開始充電。除咗喺個充電口度見到個綠色燈眨下眨下成功充電之外呢，咁喺我哋嘅社區版嘅智能 B 柱上面都會有個 mon 仔都會顯示，就要充幾多啦，充到幾多個 percent， 仲有幾耐充完，可以行到幾耐，都係顯示埋嘅。當我哋鎖咗車之後呢，其實我哋個充電槍係掹唔到嘅，因為佢係鎖住咗個充電槍，防止其他人去掹走佢。咁正如我所講呢，就係喺出邊呢，就掹唔到嗰支充電槍嘅。咁我哋入到架車之後，解鎖咗入咗架車之後，撳翻我的汽車。咁之後呢，上面呢有個目錄係叫充放電。咁我哋要喺呢度撳一撳個停止充電，咁就可以喺出邊可以掹到支槍啦。